呢一個 supplement 咧，令到我可以飲少咗咖啡。咁 tonic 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代替品。咁我覺得戒咗咖啡因呢個人咧就冇咁殘啊，望落去亦都冇咁暗啞啊皮膚。呢個1337品牌咧就嚟自法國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tonic 啦。tonic 咧佢就都幫咗我好多，同埋咧香港嘅天氣咧又濕又熱，好奇怪啦，總之咁瞓醒咧就覺得個人好攰，好冇精神。咁所以我就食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 令到我精神啲啦，同埋一定要戒咖啡啦，用一啲 natural 呢個方法，仲可以幫我心血管咧健康啲嘅。呢個就係 tonic， 佢咧係一個法國品牌，但佢加入咗2隻人參，一隻就西伯利亞人參，同埋一個係高麗參。呢兩個咧都係可以幫助我哋血管咧健康啦，同埋會令到我哋好記性啲啊。呢兩種雙效人參配方咧，咁高麗參咧就可以幫我哋提升我哋嘅認知力啦，同埋令到我記性好啲啦。西伯利亞人參咧又叫次5加，咁佢係我最強令到我冇咁易攰嘅後盾嚟嘅。咁呢兩樣加埋就會令到我冇咁健忘啦，記憶力好啲啦，同埋冇咁易攰，尤其是瞓醒冇咁容易賴床。咁呢個就好明顯地覺得有用嘅。仲有就係法國製造，攞咗唔同嘅認證，有 ISO 啦，亦都有 GMP 啦，仲有連佢個盒咧都係生物降解嘅，所以其實好環保，亦都好 natural。仲要加入咗 B1、B5 同埋維他命 C， 咁所以我覺得佢每日所需嘅維他命佢都加咗落去，再加咗2隻雙效嘅人參，所以我就好中意佢嘅，同埋食2粒又方便又快捷。仲有咧佢係 gluten free 啦，全素，我就唔會太夜食啦，4點前我就一定要食咗佢㗎啦，咁所以最好選擇朝頭早食。都講少少健康 tips 啦。高麗參對於我哋嘅好處，對於心血管嘅健康咧，其實好好。佢可以令到血液循環啦，因為佢可以幫助擴張血管啦，佢可以抑制血小板積聚啦，即係減少呢一個嘅血栓，仲有抗氧化好高。咁所以我哋平時食下高麗參咧，係對我哋心血管同埋本身嘅健康都好好嘅。仲有咧就係西伯利亞人參次5加，佢對於我哋嘅血壓嘅調節係好好嘅，就唔會令到你時高時低啦。佢對我哋嘅心臟都好好嘅，佢可以改善我哋心肌微循環，亦都俾好多氧氣我哋心臟。我覺得食咗 tonic 之後咧，佢好溫柔地幫我咧，成個人好似撻着咗開咗機咁樣，但係又唔會令到我過分亢奮。咁所以我每一日咧都會有充足嘅精神，可以維持到我夜晚10點零11點就開始攰眼瞓啦。咁所以我真係可以早睡早起到。以前我唔係一個 morning person， 而家我 OK 啊，所以我朝頭早一定可以去做到運動。咁佢真係令到我新陳代謝好咗，所以做運動嘅時候咧個代謝率又好咗，咁我咪瘦得快啲咯。所以我嘅瘦咧係真係靠運動同埋食少啲嘢，選擇一啲適合自己食嘅食物啦，同埋一啲適合自己嘅 supplement。